緣來緣去，皆是天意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：世間所有相遇與離別，都有冥冥之中嘅安排。有些人出現喺你生命入面，只為陪你走一段路，教會你成長之後就會悄然離開。唔好執住走散嘅人耿耿於懷，亦唔好為逝去嘅感情反覆內耗。相逢有緣，離別有因，所有遇見都係禮物，所有遺憾都係成長。勉強留住不屬於自己嘅人，只會徒增煩惱，消耗自己。與其執着過往，不如順其自然，接受所有來去與得失。難道死死糾結無緣嘅人就能改變既定嘅結局？我係子琳，順應因緣，看淡離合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